阿 Mac 林欣彤呢日補足24歲生日，唔單止有半百歌迷為阿 Mac 慶祝，巨聲幫嘅好友許廷鏗、胡鴻鈞同吳業坤更加擔任神秘嘉賓，現身生日派對，氹到阿 Mac 又驚又喜啊！準備咗咩禮物俾阿 Mac 㗎？我哋一人捧咗一個蛋糕啦，同埋頭先熱30幾度高溫之下喺尖沙咀周圍走揾個蛋糕咯。我揾到一間，有得一個我哋3個人就揾到幾間先揾到3個。你呢個唔夢誠意，因為你最後一秒先揾蛋糕。唔係咯，我咧仲揾咗啦。捧住個蛋糕，驚佢溶，一路吹凍佢啊！所以好多。同埋一路食咯，亨哥，我見到佢食嗰啲脆咯。係啊，我驚佢食得太多肥啊。咁如果有人講一句咧，送一個祝福俾阿 Mac 啦，希望佢呢一年點樣咧？希望阿 Mac 今年最緊要係開心。希望阿 Mac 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快啲有更多好嘅歌俾我哋聽。咁我希望阿 Mac 就肥翻啲啦，快啲，因為肥啲靚啲，同埋今日係你自己中意肥啫。sorry。近得咩人多，唔多唔少都會感染到對方嘅特質㗎。阿 Mac 年紀輕輕已經有小巨肺之稱，原來佢嘅粉絲一樣咁唱得㗎。阿 Mac 都忍唔住大讚佢哋嘅音樂天分啊！有一位嘅歌迷咧，佢參加咗呢一個超級巨聲4，咁係啊，好犀利啊！我覺得佢咁，所以頭先佢都大展咗歌喉，咁我哋都聽咗，我覺得好好聽，希望佢入到啦。咁而亦都有2位歌迷就去表演樂器啦，咁就同我 jam 啦，仲有一位女仔唱歌，都好開心咯。阿 Mac 嚟緊就會推出新唱片，佢之前就話新碟會以唔同嘅情緒變化做主題，同以往主要 sell 唱功嘅賣點有少少分別啊。今次擺咗好多情感落去咯，反而唔係話淨係話咩 technique 啊，即係音樂做到幾特別，而係反而今次去翻有啲咩想同大家講，有啲咩愛想同大家 share， 咁我都喺呢隻碟度 share 咯。唱歌同做戲一樣，同樣要投放好多感情先會感動到聽眾㗎。不過對於曾經被情緒病困擾嘅 Mac 嚟講，太投入歌曲嘅話，唔知會唔會令到情緒受波動呢？其實都唔會嘅，都唔會，係啊，只會係一種每個人都會有呢一啲情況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只要你發泄完，咁又面對翻大家，即係面對翻你要繼續行嘅路，咁其實我覺得 OK 啊。同埋每一次嘅唔開心，其實反而會帶嚟得着嘅，咁令到開心嘅時候更加甜蜜啦。阿 Mac 林欣彤呢日補足24歲生日，唔單止有半百歌迷為阿 Mac 慶祝，巨聲幫嘅好友許廷鏗、胡鴻鈞同吳業坤更加擔任神秘嘉賓，現身生日派對，氹到阿 Mac 又驚又喜啊！準備咗咩禮物俾阿 Mac 㗎？我哋一人捧咗一個蛋糕啦，同埋頭先熱30幾度高溫之下喺尖沙咀周圍走揾個蛋糕咯。我揾到一間，有得一個我哋3個人就揾到幾間先揾到3個。你呢個唔夢誠意，因為你最後一秒先揾蛋糕。唔係咯，我咧仲揾咗啦。捧住個蛋糕，驚佢溶，一路吹凍佢啊！所以好多。同埋一路食咯，亨哥，我見到佢食嗰啲脆咯。係啊，我驚佢食得太多肥啊。咁如果有人講一句咧，送一個祝福俾阿 Mac 啦，希望佢呢一年點樣咧？希望阿 Mac 今年最緊要係開心。希望阿 Mac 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快啲有更多好嘅歌俾我哋聽。咁我希望阿 Mac 就肥翻啲啦，快啲，因為肥啲靚啲，同埋今日係你自己中意肥啫。sorry。近得咩人多，唔多唔少都會感染到對方嘅特質㗎。阿 Mac 年紀輕輕已經有小巨肺之稱，原來佢嘅粉絲一樣咁唱得㗎。阿 Mac 都忍唔住大讚佢哋嘅音樂天分啊！有一位嘅歌迷咧，佢參加咗呢一個超級巨聲4，咁係啊，好犀利啊！我覺得佢咁，所以頭先佢都大展咗歌喉，咁我哋都聽咗，我覺得好好聽，希望佢入到啦。咁而亦都有2位歌迷就
去表演樂器啦，咁就同我 jam 啦，仲有一位女仔唱歌，都好開心咯。阿 Mac 嚟緊就會推出新唱片，佢之前就話新碟會以唔同嘅情緒變化做主題，同以往主要 sell 唱功嘅賣點有少少分別啊。今次擺咗好多情感落去咯，反而唔係話淨係話咩 technique 啊，即係音樂做到幾特別，而係反而今次去翻有啲咩想同大家講，有啲咩愛想同大家 share， 咁我都喺呢隻碟度 share 咯。唱歌同做戲一樣，同樣要投放好多感情先會感動到聽眾㗎。不過對於曾經被情緒病困擾嘅 Mac 嚟講，太投入歌曲嘅話，唔知會唔會令到情緒受波動呢？其實都唔會嘅，都唔會，係啊，只會係一種每個人都會有呢一啲情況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只要你發泄完，咁又面對翻大家，即係面對翻你要繼續行嘅路，咁其實我覺得 OK 啊。同埋每一次嘅唔開心，其實反而會帶嚟得着嘅，咁令到開心嘅時候更加甜蜜啦。係。